係啦，成年啦，差唔多，我都唔記得咗，講咗好耐啊嚇，即係登山寶訓，因為加埋，因為登山寶訓裏邊包含埋主禱文啊，同埋八福啦。咁啊初頭諗住講禱告嘅啫，咁啊因為講到八福啊，因為新年嘅時候，咁就之後就不如講埋落去啦咁樣嚇。咁啊所以咧慢慢咧就將成個登山寶訓就講過一遍啦嚇，都唔算係深入嘅啊！如果我咁樣咧講到已經講到咁長啦，如果再深入就唔使講添，即係唔知要講幾耐啊！咁咧其實一個好好嘅survey 因為其實好多我哋基督徒嘅教訓咧好大部分都係由嗰個登山寶訓度嚟嘅。咁所以咧做一個 good 嘅 reference 啦嚇，咁如果有啲咩傾到唔同嘅 topics 咧，其實就因為而家我哋有個底咧，就容易啲去解釋譬如話究竟我哋基督徒點睇啲時事嘅咧嚇？咁上次提過啦，咁我開始用 start 幾個 topics 啦嚇，咁我就會跳來跳去啦登山寶訓就冇得講啦，因為佢係連貫㗎，咁一講就由頭講到尾，好難講到一半唔講另外一半嘛。咁而家咧就可以點提示，咁我係 start 幾個 series 咁咧今日咧就係可以講話一個時事啦咁咧就我諗近排大家即係唔知你點樣睇新聞啦咁而家啲人咧就多用咗喺網上睇新聞咁即係咁咧，咁嗰啲叫做 KOL 啦通常你都係叫做 Key Opinion Leader 即係話咧，其實佢哋係即係比較多人 follow 嘅咁咧就可能佢哋嘅睇法同你嘅諗法差唔多咁相近，咁你通常都會即係佢哋會有一大班人跟住嘅。喺我嚟講咧，就我都有睇咁我睇開幾個咁啦即係樣樣都睇下咁樣。不過咧，我睇佢哋嘅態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可能對大家有啲幫助。啱啱近排咧，我就同一位朋友咧就查經咁啦咁揾到一段經文咧，就我覺得係幾有啟發性，咁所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咁之後我將嗰個結論同大家分享啦咁咧就係係箴言嘅第6章12到15節中文咧就咁樣嘅喎，無賴的惡徒行動就用乖僻的口，用眼傳神，用腳示意用指點劃，心中乖僻，常設惡謀，布散紛爭。所以嗱呢度又有所以小心啲啦。下邊就係災難必急然臨到他身他必頃刻敗壞，無法可治。好，咁咧就即係用好短嘅時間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呢度經文嘅一啲重要嘅提示咯噃咁第一件事有冇發現係我要提一提呢個係即係 prophet 我哋叫就係箴言啦。咁其實咧佢係一種我哋叫智慧書嘅。呢本書咧就係所羅門王嘅寫落嚟嘅作品嚟嘅。所羅門咧就係所羅門啦就係大衛王嘅仔佢年青嗰時候咧就幾健瓊嘅但係去到老嗰時咧就麻麻地啦我相信咧呢一段都係應該係佢年青嘅時候寫嘅因為咧佢係寫嚟訓誡佢自己啲後裔嘅咁所以咧佢裏邊有好多嘅即係一個主題嘅佢就時時講就係智慧嘅佢好講啲智慧咁樣，但係背後嘅智慧係從神而嚟噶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主題，因為我一開場佢已經講呢樣嘢噶啦，咁所以咧後邊佢所講嘅嘢咧都係圍繞呢一段嘅即係呢即係圍繞即係上帝俾人有智慧呢一個重點嘅，呢度係其中一個提點嘅啫咁咧
嚇，咁啊同大家交代下咩叫箴言啦嚇，因為大家可能未必時時睇聖經嘅啊。好啦，咁咧喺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話佢話點解行動用乖僻的口啊，用眼傳神，用腳示意，用指點畫，點解咁多小動作嘅咧？咁即係好明顯啦，佢知道自己呢啲嘢係唔係好見得光啦。如果唔係光明正大講啦，點解要指手畫腳咧？係咪啊？咁所以咧就要小心啲喎。即係我哋唔知呢個係香港人定廣東人啊？佢時即係有句説話幾好㗎，警惕我哋精人就出口，笨人就出手。係啦，呢句説話我記得我阿媽時時講嘅。係啦，精人出口就笨人出手嚇。咁梗係揾個笨過自己人嘅人然後等佢出手啦嘛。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一種挑撥嘅一種言語啦嚇。咁呢樣嘢你要小心喎。咁就下邊仲有啲更厲害嘅嘢所以咧佢話乖僻的口，咁其實意思即係話點解佢講嘢咁得意嘅咧？咁樣即係唔係好似普通話同朋友傾偈即係大家好即係好平常咁，大家喺度傾偈，但係唔係㗎，佢用一啲好挑動性嘅説話㗎喎所以咧呢啲如果你聽到呢啲咁嘅人講嘢，你要特別小心咯噃好啦，下一個咧就話心中乖僻常設惡謀佈散紛爭呢度就更加明顯啦。原來點解佢會咁做咧？原來同佢個心係有關嘅。原來佢個乖僻嘅口咧，其實因為佢心中乖僻，所以咧當嗰個人講嘢嗰陣時候咧，其實我哋間接都會明白佢內心其實都係乖僻嘅。咁即係另外一個即係打個比喻，亦都係紙包唔住火嘅咁所以咧係你係避免唔到嘅，因為你扮唔到出嚟嘅你個心咁諗咧，就自然會咁樣講噶啦噃。咁所以咧，當我哋聽見一啲，咦點解咁奇怪嘅咧？仲有呢度佢講話佈散紛爭嘅喎，即係話咧佢係好 controversial 嘅，佢講呢個好 controversial。咁而且通常呢啲人都有特別嘅立場唔理你左又好右又好啦咁即係啲冇分嘅都係一樣。咁所以咧我哋又有今日咧可能好多啲成語叫做口不對心咁咧就究竟你個心同個口係對唔對嘅咧？喺聖經呢度嚟講咧，其實佢係對嘅因為佢個心咧就好唔平靜咁所以佢講出嚟嘅嘢都會令到唔平靜嘅個口係個心嘅反應咁而你聽到嗰個人講嘅嘢咧，你亦都知道佢個心諗緊乜嘢啦。咁呢個真係好發人心醒嘅喎咁有陣時咧就衝口而出咧，咁就咁當然咁有陣時即係你個腦同個口咧，有陣時係唔得一致嘅，咁係有陣時你諗起嗰個字係用咗另外一個字，咁呢啲就間唔中有啦。但係亦都要小心咧，就係唔係太多，即係其實都有口不對心嘅成分咧。即係呢個嘢係啦，究竟佢係 intentional 定係 unintentional 咁所以咧有陣時衝口而出嘅嘢咧，都間接反映咗佢個心係諗緊乜嘢嘅。咁經文喺呢度咧，佢有個所以嘅喎咁咧就即係話係因果關係嘅啦咁點解佢話災難臨到咧就不即係忽然臨到他身？係咪上帝特登整鬼佢咧？嗱，如果嗰啲迷信嘅人咧就會咁諗嘅但係聖經上帝梗係唔會整鬼你噶啦。點解佢會啲災難忽然臨到去他身邊咧？就係因為即係同頭先我哋練功我講緊嗰個雪山都有啲關係嘅因為佢個心咧太過唔定佢根本見到個雪山佢都唔知，到佢發現嗰個係一個大問題嗰陣時已經太遲啦。咁所以咧就唔係上帝想罰佢，係因為咧就係因為佢個心太唔定啦。你根本即係前面有災難嚟緊，你都唔察覺，都係中個頭埋去，
上帝都幫唔到你嘅喎。啊，呢個就係第一啦嚇，因為你個心煩亂咧，你就小心啲啊，因為喺嗰個時候咧，你好容易做錯決定。所以咧，當人一個 emotional 嗰時候，尤其是同人嗌交嗰時候咧，你記住第一件事咧，唔好作任何決定先啊。通常啊，即係兩夫婦啊，好多啊，即係聽聞啊嚇，就係因為啲小嘅事，大家嗌交，然後就衝口而出就話離婚咁樣啊，咁就大鑊啦。通常嗰啲 case 咧啊，安靜下先啊，唔好咁快決定任何事啊，安靜咗人啊，咁咧你就容易啲分析個問題啊，同埋一時意氣，即係其實大家嗌交通常都唔係嗌嗰件小嘅事嘅，通常係拗其他嘢㗎嚇啊，遲啲先再講啊。OK 啊，另外一種咧就話他必頃刻敗壞，無法可治啊，咁啊呢個係佢自身嘅問題啦啊，因為心裏邊咧煩躁咧啊，其實個人都不安啦啊，即係除咗你睇唔到出邊有危險。分分鐘自己做錯嘢，嗱呢種情況下，你係好難幫佢嘅啊！即係就算你講，佢都未必聽得入耳啊！喺呢個情況下咧，真係佢話無法可治啊，唔係話佢即係病倒咁解嘅嚇。咁但係都係呢啲情況咧，都係心病就還需心藥醫啊！咁所以咧真係要有智慧咯嚇，即係呢個所羅門咧就提醒我哋咧就係、喂，做人要有智慧嚇，即係譬如話喺嗰啲情況下，你忍一忍氣，唔好出聲住啊，諗一諗先嚇，即係最緊要咧就唔好因為一啲小嘅事令到個心好煩躁，一煩躁嗰時候做錯嘢嚇，咁啊做錯嘢一方面，另外就亦都睇唔到有危機嘅嚟到，咁如果你長此係咁咧，就真係唔係太好咯嚇。咁所以咧亦都係所羅門王又係講翻喺前少少講過有一句説話就話：你要保守你心啊，勝過保守一切啊。係啦，一生嘅果效係由心而發。嗱，呢個説話真係講到真係好好嚇。咁所以咧就當我哋覺得時時好煩躁啊，時時都要鬧人啊，尤其是嗰啲情況下咧就。即係嗱呢度啊，俾到大家嘅警惕就係、咦係咪點解我時咁煩躁嘅咧？時時都要揾人鬧嘅咧？咁其實可能係你個心裏邊有啲不安，但係你鬧人嗰個咧只係個 symptom，但係實質上你個問題喺個心裏邊啊。咁所以咧就係要留心嘅啊，咁啊唔好搞到自己去到一個極端嘅地方啦嚇。咁尤其是你見到好多 KOL 咧，我都覺得佢黐黐地。黐黐地嘅咁啊，但係即係你聽嗰啲人講嘢咧，你一定要好似食魚咁樣，你要攞咗啲肉、啲骨頭，你就掹咗佢，就唔好照單全收，全部吞晒落肚啊！咁你要有自己嘅分析噶嘛，係咪？好啦，咁咧就亦都要提醒啦嚇，因為呢個都要小心。其實喺登山寶訓都有講過啊，叫我哋咧就唔好去judge 人啊，即係話，因為咧我哋眼中有梁木，其實我哋都睇唔到啊。然後去批評人咧，其實係要好小心，因為佢都已經偏激啦啊！佢講咗啲説話，從你個耳仔聽埋嚟喎嚇嗱，人哋係用口啊，我哋係用耳仔啊，分分鐘我哋耳仔都有乖僻嘅噃，因為我聽慣咗啲中意聽嘅嘢啊嘛，係咪？咁都可以乖僻嘅耳朵噶，隔去由你個耳仔入到你嘅心啊，咁所以咧既然啊人哋偏激，自己都有機會偏激，咁嘅情況下，究竟我聽翻嚟嘅嘢有幾多係真嘅咧？咁樣咁所以咧喺尤其是呢個世代嚇，我哋而家好多都收嘅信息啊係有唔同各方面啦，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下，我哋要特別要小心啦啊，因為咧嗰啲乖僻嘅口嘅人啊嚇，即係有乖僻嘅心啦，佢係有動機嘅啊，咁啊有啲就純粹就即係噏下冇所謂，佢冇乜話動機，咁呢個係一方面啦。另外一種係有動機嘅人咧，你就更加要小心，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箴言裏邊嚇，所羅門咧就講好多呢啲咁樣嘅要提防嘅嘢喎，即係好好噶嚇。即係所以咧呢個箴言咧係值得大家去
參考嘅嗱。咁我又唔係講智慧書，我只係喺嗰度揀咗一段啫。咁如果下次有機會呢，我就想再同大家即係分享下，就係即係我頭先啱啱講嗰句説話，就話保守你心就一生嘅果效是從心而發。呢個説話真係係一個好好嘅警惕啊！咁所以咧如果聽見我哋自己煩躁又好，人哋煩躁又好，咁你已經知道佢可能個心可能唔係太過安靜，咁就盡量避免紛爭咁就收口，唔好同佢嗌交靜咗落嚟先到佢神志清晰嗰陣時，先至同佢溝通咁咧就可能個關係會更好㗎噃。好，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為止，下次再見，拜拜。